近排咧我就見到咧好 hit 嘅一啱 cream 就係嚟自巴洛巴奇嘅出品，係一條都幾黃牌嘅產品嚟嘅。咁啊，既然見到咁多人用啦，尤其是發現好多韓星都用嘅時候咧，咁啊，梗係即刻買翻嚟試下啦。咁啊，用咗1個禮拜左右㗎啦，咁效果都唔錯啦。咁啊，最方便嘅就係因為佢一啱咧，其實有晒日霜同埋晚霜嘅。咁見到佢個包裝非常之方便啦。咁同埋都係非常之衞生嘅，因為你就咁打開嘅時候咧，啲 cream 係唔會暴露於空氣中啦。咁啊，相對地咧，咁就冇咁容易因為接觸空氣多而會變質變壞嘅。咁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啊，亦都知道咧，佢最主要嘅功能咧就係有呢個提亮嘅效果啦。咁即係你用完之後咧，皮膚又白又滑又水潤啦。咁同埋見到裏邊嘅成分咧，有一個叫做紅果金啊。咁紅果金呢個成分咧，好多時都會出現一啲比較貴價啲嘅護膚產品裏邊嘅。咁所以發現應該係一個唔錯嘅護膚品嚟嘅喎，因為用嘅成分都幾靚咁樣啦。咁晚霜咧同日霜嗰個質地係好唔同嘅。咁晚霜咧，我而家截啲出嚟睇下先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係奶白色啦。咁同埋我搽完之後咧，我會覺得係皮膚係即刻好滑嘅。可以要多少少。咁我大概就已經用咗 around 1個禮拜度啦。咁我就發現咧，夜晚淨係用我呢個 cream 咧就已經好夠啦。咁啊，唔使再喺面上面鋪任何嘢啦，都已經有好滋潤嘅效果㗎啦，就好似夜晚敷咗呢個 sleeping mask 一樣。咁同埋咧，呢個 cream 咧，據聞咧就係當你用完一啱之後，呢個效果係可以一次過 keep 到8個星期、2個月，你都唔會突然之間覺得啲皮膚變差或者變翻轉頭嘅。只要你有恒心咁樣用完一啱就得㗎。咁我擠啲出嚟，咁我大概擠3下度啦。咁就全面搽嘅。咁啊，搽完之後咧，其實如果你仔細啲留意嘅話咧，你都可以睇到咧，其實搽完之後咧，皮膚咧係會白咗嘅。